大家好，又係我 Rose， 跟住咧依家嚟跟進下呢個咩啊？香港最大詐騙案 JPEX 事件，維權進度第2集，估唔到咧入嗰個群組嘛，嗱大家快啲入嗰個群組啊！依家好似都800幾900人啦，哇！估唔到嗰個 JPEX 事件咧入嗰個群組睇到真係笑咗咯，即係之前我10月5號去唔到報警啊嘛，即係佢嗰個勒住咗8號風球過唔到海啊嘛，而家咧睇嗰個群組聽嗰啲香港人講咧，阿 Yan 啊講竟然話咧，依單啊16億騙案啊，得5個差佬做嘢咯，即係依家佢嗰日咧應該都有10幾20個人去報警啊嘛，喺灣仔警署，我真係有啲嚇親。但係最重要嘅就係咧，好似話之後咧，佢哋嗰啲人咧有收到少量嘅騷擾，而我咧就係拍片嗰陣時咧，好似有收到咧有啲不明嘅人分享資訊啊！我初初以為係好勁嘅資訊啦，但係原來係高登嘅網頁，而且得1頁咯。我以為係嗰啲好猛啊、好長篇嗰啲資訊啊，我仲感謝嗰個好心人咁樣分享啊嘛。好，估唔到啊！嚟佢嗰個灣仔警察咧，得5個人做嘢，不但止啊，仲改佢哋20幾個人嘅口供咯。喂，呢個我覺得真係有啲過分喎！真心覺得係咪想平淡化單事？嗰啲苦主啊，話佢睇嗰份口供，跟住發覺，誒做咩好似同我講嘅嘢文不對嘴嘅？跟住之後咧，仲問個差佬啊，個差佬仲卸責，真係唔係關佢嘅事啊嘛。話回想翻咧，我都有喺澳門嗰邊報過警啊，同個差佬都傾咗5個鐘啊，我一個人同佢差佬傾咗5個鐘咯，傾到咧佢仲叫我去考差婆啊！喂，唔好浪費你嘅智力啊！快啲去考差婆啦。總之呢啲係題外話啦。總之我嗰陣時都有喺澳門報過警嘅，但係最後咧佢又話可能會好煩啊，好多嘢啊。喂，我覺得啲差佬真係有啲流肥肥喎。以前咧我屋企人唔見咗部手機啊嘛，跟住咧去警署度報案啊嘛，啲遊客報案咧會揾得翻部手機咯。我哋啲本地人咧報案咧，佢最後一句咧個差佬係特登出嚟啊，同我哋講話唔好抱住揾得翻部機嘅期待啊！哇，咁樣講咯，我都笑啊！又話題外話啦，好，喂，佢口供如果咁樣，佢20幾個人喺灣仔警署度報案，然後講咗一大輪嘢，最後改口供，喂，呢個有啲過分喎，真係，究竟係幾想卸責啊？同埋16億嘅案件派5個差佬喎，再加上依家咧線上咧填表格啊嘛，真係仲未有1個差佬揾咯，唔係講笑，真係詐騙之都喎！上幾日啊，債啊，緬甸啊，嗰個犯罪集團咧，全部喺香港度係整嗰啲正式公司㗎嘛。喂，佢光明正大真係詐騙之都喎！依家又爆單咁嘅嘢，仲要係英美嘅警察國際刑警一揾就揾到喎。但係你嗰個 JPEX 事件係真係幾時先揾到啊？我覺得改口供呢個係真係有啲過分，真係有啲覺得哇開眼界，原來社會可以咁樣做嘅，搞到我醒起嗰個捕風捉影咧，佢係完全拍澳門啲警啊，跟住拍澳門啲司警差佬有幾勁啊！但係我真實遇到嘅情況係咁樣咯。咩事下次再分享，呢個先分享咁多，拜拜。